大家好啊！今次係 Second Week 嘅 Epic Beauty Sale， 即是話買滿30蚊呢就即刻減10蚊。今次我買咗5件產品 ，5 items，only 37 cent。快啲入嚟睇下我買咗啲乜啦！你哋都唔好走寶啦。Tresemme 嘅 Shampoo Conditioner 買滿20蚊就可以有10蚊嘅 extra 筆，仲有4蚊$4 coupon 添。最後買咗3支嘅 Tresemme， 每支為到2個4毫6。Garnier 嘅洗頭水護髮素2支9蚊，仲有3蚊嘅 coupon， 買滿2支又攞返3蚊嘅 extra 筆，最後每支真係個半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